呢，咁就會有機會陷入一個短時間嘅最低潮嘅。咁普遍嚟講都係影響白血球，其次就係血小板，比較少啲會影響埋紅血球素。白血球幫助我哋乜嘢呢？我哋嘅免疫系統嘅其中一啲成員嚟嘅。咁即係打仗啦，打嗰啲侵入者啦。咁但係當你嗰個免疫系統差嘅時候呢，其實你係比較容易受感染，咁你就要好好保護自己啦。戴口罩啦，你出入醫院要戴口罩啦，盡量唔好去一啲人多擠迫嘅地方同人哋去逼啊，因為其實即係你都見到好多譬如流感啊，或者人哋有感染，對於一個免疫系統正常嘅人，可能佢咳兩聲。但係對於一個接受緊化療，佢個免疫系統好低嘅時候，嗰啲病菌對佢嚟講呢，可能就變咗一隊軍隊嚟㗎啦。佢可能真係即係全城攻陷咗佢個肺咁樣，就變咗肺炎咁樣㗎啦。咁嗰啲情況就可以去到好惡劣、好極端，甚至乎有性命危險。咁所以要好咁樣保護自己，戴口罩，避免人多擠迫嘅地方，盡量唔好有傷口。即係你有傷口要好咁樣清潔佢。照顧即係倒個傷，盡量唔好俾佢受感染啦。即係萬一真係有傷口，若果發燒呢，請你哋真係立即去揾翻你哋嘅醫生。如果半夜三更都請你去即係求醫，譬如去急症室啊嗰啲，話俾急症室嘅醫生聽，我打咗化療，我現在發燒。咁急症室嘅醫生應該會識得點樣去到處理你㗎啦。咁靜脈注射嘅部位呢，如果真係出現越嚟越紅腫、冬痛，即係越嚟越痛啦，即係佢越嚟越腫。通常呢，你一掹咗支針呢，佢可能都會有少少嘅傷口、少少嘅紅啊咁樣樣。但係應該普遍嚟講，如果佢唔係越嚟越發炎呢，佢應該會係繼續着時間嘅過去呢，佢會越嚟越好嘅。但係佢越嚟越腫嘅話，即係佢有啲炎症喺度發生緊，嗰啲你都要話俾翻醫生聽。頭先講過啦，除咗白血球，免疫系統會低，血小板都有機會會低。血小板係咩嚟嘅呢？血小板喺我哋身體裏邊，其實係幫我哋做咗一個凝血嘅角色㗎。咁即係話，我哋啲血喺我哋血管裏邊冇向外張嘅時候，佢係唔會凝結嘅，因為佢要流通去帶足夠嘅養分俾我哋。但係當你有傷口，一啲化學作用啦，總之喺個空氣裏邊，佢如果一有傷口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止血嘅。呢個就係其中血小板幫我哋要做嘅嘢。咁但係如果你血小板太低嘅時候呢，有時就會好容易令至到你好容易出血嘅情況。咁呢啲情況呢，要小心啦。醫護人員就要知道，如果血小板太低，唔可以同佢注射一啲叫肌肉要注射嘅針啦。咁嗰啲通常係醫生開嘅，咁就即係要留意啦嗰啲情況。咁如果真係你平時有一啲撩鼻哥啊，撩一啲即係譬如耳仔啊嗰啲習慣咧，盡量都唔好撩啦，因為你有傷口嘅話咧，容易出血嘅情況咧就更加即係令到佢更加嚴重。有啲化療咧會係引致到肚瀉嘅，容易肚瀉啦。咁或者係有啲化療真係會比較容易引致便秘，咁要注意飲食啦，盡量唔好即係食得啲太刺激性嘅嘢。咁可以飲多啲流質嘅嘢，咁等佢個如果你譬如肚瀉咁就補翻充啲水分啊咁樣樣啦。散步其實幾樣嘢都有用嘅。散步其實幫助你個腸去喐動嘅。你成日瞓喺度呢，啲腸唔喐，就算你正常人都係㗎。你成日坐喺度唔做運動呢，你又好容易有便秘嘅情況。打咗化療嘅病人一樣啦，即係其實都可以散下步。我哋未必建議你做一啲好即唔係建議你做劇烈運動，但係你散下步會係好好多嘅。少食多餐頭先提過㗎啦。如果真係便秘呢，就需要食一啲高纖維嘅食物。但係呢，要提醒翻就係話，有一部分嘅病人佢一啲腸道嘅癌腫，佢做過腸道嘅手術嘅人呢，如果佢真係出現一個便秘而有肚脹嗰啲情況，我請佢同醫生講，而唔好亂咁自己食藥啊，或者就越食越多高纖維嘅嘢，因為有機會佢唔係純粹因為個化療而便秘嘅，可能真係佢做過手術嘅緣故，啲腸黐住咗，唔能夠喐動，而引致一個叫腸塞嘅情況。嗰個情況仲要食啲高纖維嘅食物入去呢，就只會變本加厲嘅啫。嗰啲情況，咁所以做過腸手術嘅病人，而當時接受化療，而
唔知點解佢個便秘嘅情況係唔即係唔能夠簡單咁樣解除到之餘，甚至乎連一個即係屁俗稱嘅屁啦都放唔到嘅話，即係話啲腸係喐唔到啊！嗱，好似啲能夠排到屁呢，其實即係話啲腸喐嘅。有時可能你食得嘢少，你又冇胃口嗰一個禮拜，可能會大便都少咗。但係你排到屁呢，其實即係話啲腸係喐緊，將你吞咗或者吸咗落去啲空氣呢排翻出嚟咁樣樣。咁所以連屁都排唔到嘅話，而個肚好谷而做個腸手術嘅病人呢，特別要小心，嗰啲真係要揾醫生睇一睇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如果真係肚瀉得好緊要，或者便秘得好緊要，都可以同你嘅醫生傾翻，因為有啲藥物呢，例如 CPT-11，佢可以即時打完之後呢，個病人搞肚痛，跟住一日裏邊屙20次，嗰啲情況我真係請你講俾你嘅醫生聽，因為除咗屙得辛苦之外，最擔心嘅就係脫水啊。其實肚瀉最擔心嘅就係個病人唔能夠食嘢之餘，就係咁不斷脫水，嗰啲電解質完全喺個身體裏邊改變晒，咁就會影響咗其他嘅嘢。咁嗰啲情況就即係太嚴重嘅時候，真係一定要話俾醫生聽。醫生可能會開一啲適當嘅藥物，甚至乎如果當其時係俾緊化療嘅話，可能連個化療都要停一停。口腔可能有啲會引起即係潰瘍啊、損啊嗰啲情況啦，盡量用一啲軟啲嘅牙刷啊。如果真係損呢，可以用一啲鹽水啷下個口，其實會舒服啲嘅。食啲溫熱嘅，即係唔好太熱啊嘅、太刺激嘅食物呢，其實可以問醫生攞一啲適當嘅啷口水啊咁樣樣。皮膚咁有啲藥物頭先都提過，其實有啲可能會引致到皮膚呢會有一啲深色啲，即個膚色有啲改變嘅。咁嗰啲情況其實有時都唔需要話真係特別擔心，好多時都唔會真係好影響到你真係嗰個身體個狀況。除咗個外觀啦，當然，但係同我頭先所講，譬如嗰啲打注射過嘅地方，佢真係越嚟越腫，嗰啲係兩回事嚟嘅喎。嗰啲係越紅越腫嗰啲呢，就要話俾醫生聽。若果你個皮膚做咗化療之後出疹，尤其是一啲紅或者痕嘅風疹嗰類呢，我都請你哋要話俾醫生聽，因為可能你對嗰隻藥物係有敏感。而通常我講緊嘅化療引起一啲皮膚嘅轉變呢，係一啲可能譬如手指甲啊、手指啊嗰啲位呢，可能會變得深色咗啦、黑啲啦，好似人哋局部晒嗰啲太陽，總言之就黑咗啊咁樣嗰啲情況。嗰啲呢就好大機會係真係個化療一般性嘅副作用咁樣樣咯。有時個皮膚可能因為打咗化療嘅緣故呢，會令到你對於一個陽光嘅照射呢比較敏感嘅。咁唯有就係盡量即係去避免陽光嘅直接暴曬啦，攞下遮啊、戴下帽啊、着啲長袖嘅衫啊咁樣樣啦。喺一啲冇傷口嘅地方先至搽嗰啲潤膚膏啦。咁但係如果個病人同時接受電療嘅位置就唔可以亂咁搽嘢嘅。其實有一啲化療呢係可以引起一啲叫周邊神經麻痹嘅情況。頭先我講過啦，有啲病人可能會同我講打咗2-3套、5-6套話，醫生我好痹啊隻手咁樣樣。咁但係我都請你哋真係，如果有咁嘅情況要話俾醫生聽咯。咁因為由醫生去判斷究竟你能唔能夠再用翻同樣嘅藥，尤其是當你喺未去到一個情況，就係話佢痹到連你個功能性都受損嘅時候呢，你就要話到俾醫生聽㗎啦。因為有一啲藥物呢，佢開頭可能引致手臂啊咁樣樣，純粹係個感覺，但係你叫個病人黑埋眼摸下呢啲木嚟嘅，俾張紙佢摸下啊，呢張紙嚟嘅。叫佢扣鈕俾你睇，扣到嘅，正常咁扣到嘅，揸筷子揸到嘅，揸筆揸到嘅，呢啲就功能性上面冇影響。但係如果喺佢有啲藥物，我哋知道佢會影響周邊神經，但係佢當佢麻痹嘅時候，佢可能冇話到俾醫生聽，咁佢一路又唔察覺喎，越嚟越去到佢真係扣鈕都扣唔到，揸筆都揸唔到，甚至乎行路都有困難嘅時候呢，嗰陣時其實好多時就算當時去停藥呢，嗰個神經受到嗰個影響咧，都唔會可以喺短期時間之內可以恢復到嘅。咁所以喺某一啲藥物裏邊，我哋通常如果佢真係開始痹得好緊要，我哋好多時都要再認真考慮究竟個病人能唔能夠再用翻同樣嘅藥。咁但係當然要睇翻佢係用啲咩藥啦。如果你話譬如
有一隻叫做oxaliplatin喺腸